大家講下呢個名詞課金，咁啊有喺上網玩遊戲嘅朋友咧，人人都知係咩嚟㗎啦，係嘛？嗱呢個詞咧，其實係由日文嗰度嚟嘅，先由日本傳到去台灣，咁啊喺香港咧當然亦都流行啦。課金呢個課咧喺呢個詞裏邊咧就解為即係你要繳付咁解，即係你要俾嘅錢，你要繳付嘅錢。咁呢個課字會咁樣解咧？咁嗱，同大家專門講講呢個課字。我哋最熟悉呢個課字嘅用法咧，就係解上課啦、一課書啦，係咪？學校裏邊就係咁解啦。嗱，呢個字本來嘅解法咧係解考試咁解嘅，啊，考試評核就叫做課，啊，呢個宋朝嘅文學家蘇洵咧有篇文章上《皇帝書》裏邊嘅，有官就必有課，有課就必有賞罰，有官而無課，是無官也；有課而無賞罰，是無課也。即係咩咧？好有道理喎！即係凡親官咧都要考核嘅。嗱，呢個中國即係我哋歷來即係喺封建時代已經係咁嘅制度噶啦。你做官咧，你就要考試嘅，考咗之後咧就要有賞罰喎，要根據你嘅成績有賞有罰。佢話如果你有做官唔考嘅咧，就等於冇官一樣。嗰啲官咧啊，你唔使經過考試嘅，唔使評核嘅咧，佢就即係尸位素餐咁唔做嘢，即係等於冇官一樣。你考咗唔去賞罰咧，就等於唔考啊！咁即係有啲人講話問責制，問責。如果你冇賞冇罰嘅，咁啊點叫問責咧？咁啊其實古時已經係咁噶啦喎。所以呢個課字咧係解考試咁解。咁你好自然啦，就變成咩？點樣為之上一課咧？即係你上完嗰個內容，你就要去考噶嘛。所以係好合乎呢個教育嘅原理嘅嘛。即係你學完呢個單元，你咪去考咯。咁所以你嗰個一個單元完整咧，就為之一課啦。咁由此咧引申咧，而家我哋話啊，返學上堂就為之叫上課，或者叫一課書。個課係咁樣嚟嘅。好啦，咁啊，正係因為佢有呢個考試咁解咧，就有個即係按制度，有個制度，即係有規有矩嚇，即係有晒紀律嘅安排咁意思。咁所以就有課稅呢個名稱。課稅亦即係依法徵收嘅稅項咧，就為之課稅。課稅係一個完整嘅名稱，但係講下呢個課稅咧，人哋即係有啲人就將佢理解為個課就係動詞，稅就係名詞，即係課稅就即係交稅咁解，將課稅同交稅咧等同。咁於是個課字咧就獨立咗，就變到好似咧係繳交咁意思啦。咁所以嗱，大家都知道咧，你如果你有物業咧要交差餉噶嘛，咁你嗰個差餉物業估價署咧就估你嗰個租值噶嘛，叫做應課差餉租值，係咪啊？咩叫應課差餉咧？就即是話你應該繳交幾多差餉嗰個租值。咁個課咧就用咗嚟做呢個動詞嘅繳交意思。於是咧咁日本人咧就攞咗去課金，個金咧就即係錢咁解啦。咁即係要交嘅錢，咁所以就變成咗我哋呢個網上嘅一個潮語啦，係咁樣嚟嘅。咁所以原來咧呢個課金呢個課字最初係同考試有關嘅。